Fuan. Number 18, Captain Asahita Achalaton Kongyok. Number 19, Asahita Chachua Maxi. Number 21, opposite player, Hanacha Suso. Number 29, middle blocker, Wimona Tandapan. Head coach, Hirdaporn Ratchada Glengai. คนแขนเกเรได้ต้องมีแต่แขนเย่ได้ดีนี่แหละคือแชมป์ของเรา Alright，現場嘅觀眾嗱，相信大家咧都好期待呢一個亞洲戰線。而家見到咧就係身穿紅色球衣泰國隊，俾啲聲嚟聽下嘛 ！Well done！ 舉行聯賽，香港集團飄飄美就可以喺九龍城享盡食玩買同埋泊車優惠啊！蘇杭台站 B3 出口一出就係美食雲集嘅九龍城美食區，由泰國菜到潮州打啦，特色粵菜仲有各式甜品，包你食過翻神味。想知道邊間商戶有優惠，即刻 scan 下大銀幕嘅 QR code 去專題網頁睇晒所有着數詳情啦！And now, here are today's international referees. 跟住落嚟為大家介紹今場賽事為我哋執法嘅裁判。嗱，今日咧我哋好呢個話第一次啦，將 VNL 咧移師到嚟啟德呢一度咧，同大家見面。嗱，你見到咧我哋呢個位置咧係有 4D 嘅感覺，因為除咗有聲音啊、觸覺之後咧，哇！頭先啲風咧拂過嚟咧，好刺激啊！呢一個位好正啊！嗱 ，Sandra， 今日咧我哋嚟到呢度啦，相信咧好多香港嘅球迷咧都已經知道呢一 part 係做緊啲咩，不如我哋考下㗎好唔好啊？係啦，我哋香港嘅球迷咧已經身經百戰啦，睇咗咁多年我哋嘅 VNL 咧，我諗咧就算嚟到新嘅啟德體藝館咧，都一定係非常之熱情，同埋咧隨時同我哋一齊做我哋嘅 great moment。咁啊，第一個考下你好唔好啊？嗱，如果各位球迷留意啦，今日我哋有個大優惠俾大家，如果陣間做 big moment 嘅時候，你做得好好，又夠落力，我哋將你而家坐喺呢一個位置 upgrade 坐嚟而家最近球場嘅座位。OK， 嗱，所以陣間咧做嘅時候，你要好落力吸引我哋眼球。咁呢一個咁正嘅 VM 呢個咧，就係屬於你嘅。我哋會 upgrade 你嘅座位嚟到我哋嘅前排，可以近距離咁樣咧見到我哋嘅球員。好，咁Mabel 我哋不如揀一個 break moment 動作，試大家嘅反應，做少少 warm up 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嗱，我諗一方面咧，梗係就係講緊發球先啦。嗱，發球咧，我哋唔提大家，而家